今日係4月8號下晝3點15分，嚟到咗河州市正餘中學呢度，後邊呢塊田呢度呢，呢度仲有一片呢個油菜花。咁啲油菜花而家就唔係特別靚啦，啲人就過咗嚟摘菜啦。仲有啲茼蒿菜花。幾緊要兩個？可能7斤2兩咁樣，原來先6斤8係咪？1斤幾兩個？翻嚟可以。代擰翻你過嚟。係啦。今日個氣温有成26度，有啲焗熱，都吸引咗好多人過嚟賞花。我想錄呢大自然嘅聲嘅，但係我側邊有隻狗狗就一直喺度唞氣，好粗嘅唞氣聲。個個都喺度摘菜啊！摘嗰啲咩啊，艾草定係咩啊？摘到啲係咩菜？啲豌豆啊！而家4點半啦，喺呢度影咗有冇半個鐘啊？幾袋咁就係。哇！一袋啊，啲人摘到，免費摘菜。而家下晝5點鐘又出返嚟市區，喺河州市區呢度呢，一排江邊一排呢個紫荊花喎，開得好靚啊！又係。而家啲花開得好靚啊！呢個位影相係咪好靚啊？呢個位真係俾你揀得靚啊！而家幾靚呢度。咁樣垂落去又靚。見到有啲人玩快艇啊！而家係6點2個字啦。係啊，3個字啦。3個字啦。